好多人都問我，你點解要創業？點解要做呢？你可以唔做噶。其實呢，我係必須要做嘅。我嚟講下我自己創業嘅故事先啦。咁2008年啦，我自己身邊發生咗啲嘢啦。咁就當時呢，又要帶小朋友啦，又要賺錢啦。面對住逆境，咁點算呢？你唯有自立自強咯。嘗試呢，做咗好多嘢噶啦，但係呢，點都行出自己一條路出嚟。咁啊，當時都迷茫噶，但係呢，突然間叮一聲，諗起魯迅先生曾經講過，路係人行出嚟嘅。之後我毅然咁樣行上咗創業呢條路啦。因緣際會咧，遇到我第一位師傅，佢醫好我嘅腰痛嘅同時，仲收咗我為徒弟。咁跟住佢學經絡療法。我呢位第一位師傅，佢嘅擅長之處就係治療中風，睇住啲病人真係抬入嚟嘅，然後醫到一段時間之後，真係行得走得。後嚟因為要照顧小朋友啦，所以就翻咗嚟香港嚟創業啦。當時其實就係為咗養家糊口嘅啫，就做啲嘢。有一日呢，有一個叫做周鴻新先生嚟求診，佢當時三肢麻痹，用力搣佢冇感覺㗎，佢唔知㗎，就係一隻手有感覺。佢講述咗佢點樣求醫啦，咁好似佢咁都好想醫好自己㗎嘛，但係醫嚟醫去都醫唔好，叫做久醫不愈。佢眼神係嗰種無助啦、失望啦，同埋彷徨嘅，佢唔知自己應該點算。我聽咗之後，好堅定咁望住佢，同佢講：放心，我幫到你㗎。佢當時眼睛入邊發出一種光，跟住我將病理啦、病因啦，同埋點樣醫嘅方法咧，一一咁解釋俾佢聽啦。佢開始露出咗笑容啦。最後我哋傾完偈之後，佢兩隻手握住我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嗰種滿面笑容啊！令到我嗰一刻，我就係真係好感動嘅。當時嗰種眼神係深深咁觸動咗我嘅。就嗰日晚上邊，我自己喺度諗啦，喺度思考，我應該點樣去幫佢哋呢？因為呢啲病人唔係佢一個，係好多，或者上天安排咗一身病同埋痛俾我，就係要我去摸索呢條路。呢個就係我嘅使命。從嗰一刻開始，我無論遇到點樣嘅困難，點都好啦，我都係好堅定咁向前行，排除所有嘅嘢，保持呢份初心去向前行。先後研究咗營養醫學啦、電療啦，同埋經絡療法相融合。從嗰一刻到依家，足足13年時間，深耕喺呢個行業入邊。期間咧，其實好幸運。就喺香港啦，我就揾到好出名嘅師傅方耀大師，針灸大師嚟嘅，咁拜佢為師啦，咁亦都得到佢嘅悉心栽培嘅。咁跟住咧，又遇到港大醫科大學嘅腦神經專家高峻嶺博士，佢對呢份事業亦都係無私嘅奉獻嘅。咁經過我哋不懈嘅努力咧，就研發出咗 MTA 經絡治療儀。研發咗呢個儀器之後，咁我哋就揾診所合作啦。咁一定要將佢所有嘅嘢，我哋要驗證佢噶嘛。咁喺呢個期間咧，就遇到咗依家同我拍檔嘅名老中醫孫寶榮老醫師。咁喺呢個遇到佢到依家已經8年時間，喺呢整嘅8年時間入邊，佢係不斷咁陪住我，所有嘅病我哋喺度研究點樣去醫。經過我哋呢8年時間嘅努力，到目前為止，我哋可以醫到嘅奇難雜症係好多嘅，而且係基本上大部分都係好成功。咁喺呢度呢，亦都借助呢個平台啦，咁就先好多謝阿高博士同阿孫醫生呢咁多年嚟一直嘅相伴，然後呢，亦都好多謝我哋身邊支持我哋嘅患者啦，多謝佢哋，好感恩遇到佢哋。